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 HK 呢個 channel，我係你嘅主持人阿藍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又有 Cube 嘅 unboxing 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要開嘅 Cube 啦。咁首先我哋有無缺 Stickerless， 另外就係有 QIYI 啦，同埋有 X-Men Bell Pyramix 嘅。咁我哋首先開咗無缺先。係啦，呢個咧 QIYI 咧就有個盒送嘅，咁另外同埋呢個 X-Men Bell 就送咗啲磁石啦，咁就搬走呢堆。咁首先咧，我哋睇一睇無缺啦，呢個就係 QIYI 嘅烏車。咁我之前已經 review 過佢噶啦，咁就係黑色噶啦，咁就記得 check 翻個 channel 啦。咁呢個就係 Stickerless 嘅。首先 feel 落去就佢有啲 sandy 啦，係啦，就應該要 break in 一下，同埋就落一啲 loop 就冇乜問題嘅啦。呢個嗱，呢個就係 X-Men Design 嘅 scoop 啦，係 magnetic 嘅。咁我不嬲都係用開 X-Men 嘅Cube 去做 main 啦，例如 X-Men Megamix 啦，就係我嘅 main 啦。咁另外 X-Men Bell 都係嘅 main 嘅。咁我就睇下呢個會唔會做到我 Cube 嘅 main 啦，可以勝過呢個 QIYI Magnetic Cube 嘅。咁呢個首先俾我嘅第一個印象就係佢嘅 grip 會比較好啦，因為佢就 concave 嘅。咁另外就係佢 colour scheme 啦，佢同普通無缺嘅 colour scheme， 即係平時 QIYI 嘅 colour scheme 係一樣嘅。咁亦都係我比較中意㗎啦。咁同埋咧，佢比 QIYI Magnetic Cube 咧嘅click 就會比較強啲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 quality 嘅 scoop 啦，咁亦都應該會 replace 到我嘅 QIYI Magnetic Scoop 嘅，咁係好好嘅。咁最後就係 X-Men Bell 啦，咁我呢個 cube 都係有嘅，咁不過又係黑色嘅啦，同埋有貼紙啦。咁呢個就係 Stickerless 嘅。咁而家一開始轉落去嘅感覺咧，就係比較 scratchy 啦，同埋佢個面咧就有少少油淋淋嘅，不過抹一抹走冇乜問題啦。咁因為我嘅 X-Men Bell 咧就會有一個 project 諗住自己整㗎啦，咁所以就會攞呢個去做 speed cube 嘅。咁就做一個 soft 先。咁就 soft 咗 X-Men Bell 啦。咁呢3個奇藝嘅 cube 都喺今次 unboxing 都幾 impress 啦，尤其是 QIYI 啦。咁就希望你中意呢條片，咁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。